哇，你好啊，叔啊，點樣咧，叔？有冇聽到？聽到啊，做咩咧，叔？你好，小燕姐姐。係，I love you，係咁唔係，點啊？唔好意思啊，我無啦啦咁變態嘅我，唔好意思，我講錯嘢，我都唔知語無倫次，無啦啦講咗呢個，你有冇聽得到我講乜嘢啊？冇事冇事。哦，咁你講下你咩狀況咧？係咁，小燕姐姐，係咁咧。我兩公婆咧而家出現啲感情嘅問題，咁我今日咧就係希望通過你嘅直播間係幫我哋解決我哋公婆啲情感問題。哦，乜嘢情感問題啊？你講俾我知啊。因為我老婆咧，佢一直好中意聽你直播間，佢話一直好中意小燕姐姐。哦，咁所以絕對好人嚟嘅，你個老婆。係啊，都比較好嘅。小霞，你等等我出下嗰個珠鏈啊！你繼續講啊！咁所以咧，咁我個第七日咧叫佢咧連線你直播間啊，咁佢就當時就同意咗啦。哦，你個老婆同意咗啦。係咁咧，咁而家咧咁佢咧，因為對我產生啲誤會，咁佢咧就已經去法院嗰度咧申請咗個離婚。離婚先啊？佢離咩婚啊？你聽我講好冇？咁但係咧，作為我個角度嚟睇咧，我係好希望挽留翻呢個婚姻嘅，因為我好中意我老婆噶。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噠，係點樣去挽留你個婚姻咧？點樣中意你嘅老婆咧？多謝香戀姐姐。你聽我慢慢講好冇？咁我咧。我希望佢能夠理解我，咁事情嘅起因果我同你講下啦啊！咁事情係咁嘅，咁咧我之前咧在我未結婚之前咧，我哋認識一個女朋友啊。哦，你等等我先啊！多謝 Micky，多謝晒你嘅氣球啊！然之後但係咧呢啲都係以前嘅，呢啲係過去式嚟㗎，唔係代表而家係嘛？咁當時咧同我個女友拍咗3年拖啦，咁嗰3年嘅時間咧，咁我呢個女朋友啊，前女友啊，咁已經又為我打過一次賽啊，打唔要個細路仔，咁所以咧，我想問下小姐姐你啊，如果係你在我個角度喺我個位置上，假如講你個前女友佢遇到困難，你會唔會幫佢啫？你嘅前女友遇到困難，會唔會幫佢啊？你會唔會幫？係你個角度嚟睇，你幫唔幫？咁如果佢得絕症嘅，我會幫下佢咯。咁如果佢冇得絕症嘅，我係好難講噶喎。咁樣吓，你哋會唔會幫啊？直播間嘅人，你哋會唔會幫啊？唔會啊？佢哋話唔會喎。咁好，咁大家都聽我講好嘛？咁小姐姐你聽我講喎，我咁當時呢係佢老豆老媽反對我同埋我個前女友結婚嘅，因為呢當時我屋企嘅條件好差唔好。咁為人父母呢，我都理解佢老豆老媽，因為點講呢因為天下父母心都係希望自己個女嫁個好老公，嫁個條件好啲，係咪？我都好理解。咁之後呢，佢老豆老媽呢就安排佢就同我個前女友同另外個靚仔相睇。咁相睇之後呢，咁我個前女友呢就因為係孝順女嚟㗎，咁佢聽佢老豆老媽嘅話，就同佢個男嘅個靚仔就結咗婚啦。嗱，佢結婚歸結婚啦，佢同你有咗 BB，佢都打鳩柒咗，係咪？係啊，打過一個啊。咁咪就係咯，咁證明呢，佢都唔愛你嘅啫。如果係咁樣係嘛，唔夠愛你啫。又唔係講佢唔愛我，只不過呢，我頭先講啦，因為佢好孝順嚟㗎，好孝順，所以聽佢老豆老媽嘅話，佢唔使佢老豆老媽擔心啊。即係佢老豆老媽叫佢食屎，佢都食㗎啦。嗰種可能我就唔敢講會唔會，但係我哋個細路仔就真真正正打咗啦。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煙花，多謝晒嚇，多謝晒2號米嘅，多謝晒。咁我繼續講啊。咁咧，咁佢結咗婚之後呢，點知呢個衰仔，一直對佢呢使用家庭暴力，
成日都係打佢啊，甚至有啊，丟了幸福嘅豬有啊嚇，有膠原蛋白肽㗎。你繼續講。咁甚至喺佢懷孕嗰時候咧，仲對我個前女友打啊，動喐手喐嘅，有好幾次咧，我前女友發信息俾我，拍啲照片俾我睇，佢全身啊啲手頸面全部都打淤青咗，全身都俾你拍過晒，俾你描過都係淤青嘅。係啊，咁全身淤青，咁而且個嘴角仲出血添喎。咁樣即係話你全部都睇過晒噶咯又唔係得全部唔着，只不過着內衣內褲拍啲能夠睇到啲。喎。嗱，咁佢有毛病咯喎，阿叔啊！咁你哋都分開手啦，係咪先？分咗手，佢仲着晒呢啲咁樣嘅茄嘢，然之後咧，佢就照埋俾你睇，佢居心何在啊？哎呀，其實咧當時可能佢係好無助噶嘛，係咪？佢好無助嘅，佢冇閨蜜嘅咩？佢揾翻前男友做乜嘢呢？咁講現實啲嚟講，咁幾次我哋曾經都有個 BB 啦。曾經有個 BB，佢都可以為咗佢老豆老母嘅誓言，佢要鋸咗你嘅 BB，然之後走翻去佢哋嗰度相親嘅。唔係咧，我之前都睇過佢身體噶啦，應該唔存在乜隱私嚟啊。咁你繼續講，阿叔。好嘅，2年，咁佢打佢之後咧，咁我咧就過去睇佢，我跑過去睇佢就爛有一次打㗎嘛，咁咪過去爛佢啦，你過去做乜嘢？過佢屋企嗰度，因為佢個老公打佢嘛。佢個老公打佢，你仲走過佢屋企嗰度啊？係，我過去，因為我驚打咗人命啦嘛，所以我咪過去咯。佢打電話俾我，的士過去，過去咧我就攔住唔俾佢打，我就報警。咁之後咧，佢老豆老母唔喐得㗎。係佢老豆老母年紀又大啲啦，或者可能我個前女友又頭先講啦，佢孝順啊嘛，咁佢又驚佢老豆老母擔心嘛，所以啦。咁當時咧，我就送佢去醫院，而咧嗰時候咧，佢已經懷孕7個月啦，已經7個多月啦。7個人哋兩公婆嘈交，你個前男友行過去報警，當時佢懷孕7個幾月啦，你都幾好人噶喎，其實。哎呀，點講呢啲嘢？有時候真係人生好無奈噶，冇計噶，係咪？咁唔中我就見死唔救，明知佢老公打佢，我就喺嗰度唔理佢。咁我咪相當於佢男閨蜜嚟嘛，係咪？有冇人連麥上嚟啊？我驚住咧，我輕氣啊，我要。哎呀，真係你當時你睇到佢個影啊，個情景啊，真係好可憐噶，小圓姐姐。咁你講啦，你講啦。真係咁可憐嘅咩？係啊，真係好可憐噶。所以講呢啲嘢啊，你唔喺當時唔喺嗰個現場嘅話，你睇到唔到嘅。點啊，Sam 哥？唔係我拎咗明嘅，點解拎？你隻鬼人拎，我都睇到你個樣咯。我阿哥哥，你今年幾斤啊？我今年係30-40歲啦。唔夠膽講佢幾歲啦？30-40。係啊，30多啦，35啦。知唔知？聽你把聲同我差唔多年紀啫嘛，就冇。唔係個聲哥，你作死啊！聲音嘅嘢好難講噶，兄弟，聲音好難講嘅。係咩大啫？你叫佢一聲阿叔啦，下邊嗰個56歲噶啦。阿小儀嗌我叫你阿叔啊，咁啊。唔係啊，上邊嗰個啊，咪下邊嗰個啊。咁係啊，男人之間唔論年齡都可以喊兄弟嘅，冇事嘅係咪？唔係，實質咧，你講到依家咧，我基本上可以俾個淡定俾你，你唔需要練你老婆上嚟，基本上你硬分嘅。唔好咁講啦。你前女友，人哋兩公婆打交，乜嘢都關你咩事啊？你真係啊！咁唔通人哋晚黑瞓覺打交又嗌你過去，你又走過去撲門咯喎？係咁，假如講你喺我個位置，你係咪置之不理呢？咁假如講打親人命呢？你心過唔過得去呢？係咪咧？人哋兩公婆嘅事，你以咩資格去插手話人哋啊？我想問你，你以咩資格啊？你係我前男友啊？你又咁話佢知啊？咁啊即係擺明身有事？你老婆肯放過你？
咁我係佢嘅前男友啊，男閨蜜係嘛，係咪？喂，而家好，人哋唔係得你一個前男友喎，你唔好真係以為自己咁香喎。哥哥，閨蜜啊，你就閨咩閨蜜？我就已經係當我個好好個朋友嚟㗎，大家相互平時間都會相互幫助㗎。點幫法啊，老公、老婆咁樣？唔係啊，老公老婆咁樣又唔係啊，你暗嚟暗去，冧嚟暗去咁你死喎！小燕姐姐唔係咁，點解呢？因為咁佢呢係獨生女嚟㗎，咁佢老豆老媽年紀又大啲。你個死人老閨蜜啦，真係。咁佢把我當大佬咁唔係得啦，係咪？把我當大佬咁個大你隻鬼咩？你咁樣你大唔大佬先啦？你以前暗嚟陷去，暗嚟暗去，你死嘅你好似隻貓公貓乸咁樣暗嚟暗去，啜嚟啜去，你死你當大佬啊？大個屎忽咩？唔係啊，小燕姐姐，你都係以哥哥，你前好乜嘛？ uncle 樣啦，好冇？契家佬又話大佬。係啊，但係佢結咗婚之後，我哋從來都唔有其他啲嘢。一結就溫啊，一結就溫啊！你發夢都係審喺度笑啦，死喎仔！唉，大家男人你冇即係當我呢啲3歲細路仔，我97年出世㗎。阿你都唔知啊！咁照咁講，好似我係幫咗斗望咯喎，照你咁講喎。你自己覺得啦，你個閪仔，你累人累物嘅真係。嗱，阿哥哥，我話你知，你呢啲叫做狗捉老鼠，多管閒事。你自己兩公婆啲事都未搞掂，我哋都去理人哋。你自己依家都身有事啊，唔見你閨蜜上嚟幫你，你叫你閨蜜上嚟幫你啊！阿叔，咁照你咁講，我老婆同我弟離婚係好正常喎。你硬㗎，你硬㗎。你話正唔正常啊？你話正唔正常啊？阿叔可以明確話你知啊，你試緊㗎。你咪叫人哋你仲叫阿叔㗎真係，上邊個閪仔仲老過你啊！倒數第一咪你好啊！叔，你再咁講，我真係喊咗出聲咯喎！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唔出聲，你繼續講啊！你繼續講啊！呢個哥哥，呢個30幾歲嘅哥哥。阿姐我，唉好，咁我繼續講你好喎。啊，你好阿叔，你講啊！倒數第一咪嘅阿叔。啊，你好啊，小袁。係你好啊！你係做乜嘢嘅咧？你評論佢定係講你自己阿叔？係，我覺得佢哋嗰啲都扯唔清嘅。扯唔清，你講佢定係講邊個？即係好似個上咪嗰個匿名咧，就佢有啲嘢咧講得唔係好大聲。咁啊 Sam 哥咧，咁就即係我傻啊！你唔使理我。唔係好睇清楚問題。咁你睇唔睇得清啊？如果睇得清嘅，你評論下阿叔。所以你講。咁我暫時咧真係唔係好清楚啊。不如你聽埋佢先啦，你香港嘅係咪？因為啱啱先嬲到我。嬲到你做乜嘢？嬲到你咩？不過咧我就有樣咧真係好嬲。咩啊？啱啱明明係7:03叫嘅外賣，到而家都未到。我打美團好，打咩好？總之投訴咧就係講俾你聽，我會退翻錢俾你嘅。但係到時候咧就幾點退翻錢俾你。咁你話你鋸唔鋸咧？你係咪飲醉咗打過投訴？唔係，呢個哥哥咧，佢個心唔舒服，因為咧佢個美團咧，佢叫咗美團咧，佢7點幾叫到而家，佢未送過嚟，佢而家好窩火，你明唔明啊？佢想嚟出下氣。係啊，我真係即係打幾個電話去投訴，我真係但嗰時候嗱，當然阿 Sam 哥咧，我清楚嘅，因為我有睇嗰個7點幾成2個鐘，喺香港送去邊度都送到陰公。你講我真係咪就係咯。你可唔可以開心少少？大佬你叫我跳樓啊，我都快過你啦，係嘛？嗱，你可唔可以幾多錢啊？嗰份嗰個快遞唔係嗰個快餐？唔係好多，好似係即係佢有優惠咧就幾廿蚊啫。幾多十啊？你住邊度嘅？你等阿小燕攞報，我哋3個一齊燒嘢。你話俾我知。中山噶嘛，我同阿咩
你邊個？你阿小圓啊？小圓就係喺民眾啊嘛。你邊度啊唔？係佢今日過去大力啊，小燕啊。你哋邊度啊？我就開發區啊嘛。我好遠嘅距離，如果唔係嘅話，我已經係送咗俾你噶啦。我請你食噶啦，太遠啦。如果冇我請你，我明明喂大佬，我明明係真功夫啊！講真句，哇！真係估都估唔到咁差嘅啫。啊，下次冇喺美田喺餓了麼點？喂，幾廿蚊嘅外賣。你不如咁樣啊！唉真係你有不如咁樣，你聽埋佢講埋先好冇？阿叔，我知道咧，你唔見咗嗰個快餐咧，好難受。你等等先，到時候我哋一齊去南朗嗰度，好好地去食翻餐勁嘅，好唔好？好唔好？去南朗去崖口啊！崖口我啲同學啊嗰啲有得喺度。去南朗咧，我哋食餐咧精神餐，到時候我哋一齊咧去電療下，到時候咧我哋就會人間清醒噶啦。我哋先聽佢邊度都得好㗎，啊邊度都得，因為嗰邊我真係好熟，因為我喺嗰度畢業嘅。咁我哋去第二人民醫院附近啦嚇。咁我人哋先民醫院附近。南朗啊，我哋先去聽佢講完先，然之後再約去第二人，再約去南朗，好唔好？第三人民醫院嗰度啊，附近去食海鮮啫，好唔好？好唔好？海鮮咪行遠啲咯，去到崖口咯。去廣州一齊去芳村啦，到時候好唔好？芳村你有冇搞錯啊，大佬？阿靚女。芳村唔係係芳村幾啊？你講。可以食芳村嘅好多嘢食嘅，有花鳥市場，乜嘢都有，或者去嗌口食雲吞都得。係好多，講老實話。嗱，咁我哋到時約，我哋先聽佢講完先。我知道你好難受噶啦。好啊，咁等主角先講埋嗰啲嘢，然後咧阿 Sam 哥啊，咁即係點評下，係嘛？好嘅，我又聽下。好，你繼續講呢個哥哥，呢個上邊阿叔。打電話俾點解咁啊？今朝唔係上去喂，聽到，係你繼續講啊。你繼續講係咪？阿 Sam 哥，你唔好開擴音啊，Sam 哥。咁我繼續講喎，小賢姐聽到冇？啊，咁咧嗰次咧我就送咗佢醫院翻嚟之後咧，咁我個前女友咧就同佢個老公就提出離婚。咁但係個老公咧就威脅我個女友，佢個老婆啊，我前女友，話如果你咁同我離婚嘅話咧，我哋咁殺咗你。殺咗邊個啊？殺咗你嘅前女殺咗佢老友。婆啊，我前女友啊。係啊，佢就咁恐嚇佢嘛。咁講咗嘢之後咧，咁我就偷偷咁呃住我老婆，喺外面幫我個前女友租一個地方俾佢住，因為我驚啊，我驚佢個老公真係會殺咗佢啊。你仲偷偷地喺出邊幫佢租個房啊？係啊，租個房俾佢住嘛。其實講咧，你夠咯，阿哥哥你冇得救啊！你聽佢講埋先啦，唔好去講佢救唔救得到住啦。咁你講啊。其實咧唔係講話我點入開我個前女友好可憐嘛，係咪？所以我瞞我老婆咧，就係驚我老婆知道，驚佢誤會，以為我點，或者人哋講嗰種好似舊情復燃嗰種講。咁但係咧，今年年初嘅時候咧，佢個老公啊就揾到我個前女友。然之後咧，佢又揾到我。唔好意思先，小圓你唔好連我頭先叫你連又唔連，你哋啲人好衰格噶。如果換咗係阿客家佬講啊，你哋全部叫佢死落去啊！你哋真係好鬼死偏心啊！我唔想評論呢個人啊，我就係覺得你偏心到鬼咁啊！你嗰啲人，呢個人講到幾十樣嘢，你哋都唔叫佢死落去。如果係客家佬，一早叫佢點樣死法啊？即係坊間嗰啲人叫咋大佬。
咩？你哋好偏心啦，係咁啦。唉直播間嗰啲叫搞笑啊，細龍姐。做乜鬼嘢呢個直播間？無啦啦又拉咗個客家佬上嚟嘅。唔係，佢意思話，如果係客家佬個個都嗌人死落去，你繼續講啊！我真係諗唔到。細龍姐冇辦法啦，客家佬犯眾憎啊，細龍姐。好，繼續啦，一咪，我繼續講好冇？係繼續啦。大家啲心情我都理解嘅，因為你哋唔喺我個位置上，我都理解嘅你哋。啊！你咩位置上啊？前男友呢個位置係咪？因為你哋唔喺我個位置上嘛，係咪？講到我暗痛，我話俾你知，我聽到我都暗痛，何況你老婆我繼。續講好冇？好，繼續啦，繼續啦。咁之後，我個前女友嘅老公咧，佢就揾到我老婆。咁當時咧，我老婆又懷咗二胎啦，而且已經係5個幾月啦。咁佢嘅前老公啊，佢老公啊，我前女友嘅老公，佢就威脅我，要我帶佢去到佢老婆嗰度，帶我前女友住嗰度。咁嗰情況下，我梗係唔講佢知啦，係咪？咁但係我唔講之後，佢就發脾氣就發火啦喎。佢就報復我，佢竟然咧揸住佢台車。睇到我老婆行街度撞飛咗我老婆，咁當時咧我又唔喺現場咧，咁當時旁邊有啲人就報咗警，咁報警之後咧，阿 Sir 咧就捉咗佢，咁我老婆當時因為俾佢撞咗之後就因為車撞傷好嚴重，咁手吉啊、胸部啲肋吉啊仲有我個 BB， 我老婆肚裏面個 BB 全部都又流產咗，啲肋吉啲又斷咗。嗱，你話死唔死啊？我插兩句先啦。搞到我老婆當時多管閒事，連累咗你老婆同個 BB 啊！啊，倒數第一咪你好。我嚟㗎。你聽唔聽得到？我聽到我都呼聲想躲一巴又一巴，打到佢甩晒牙，左一拳右一拳，揮到佢有兩個行圈。本身啱第3咪嗰個上嚟嘅時候咧，我都有啲精神錯亂咁樣嘅，因為講到我都係有啲迷迷懵懵咁樣，唔知講乜嘢。等佢聽埋先啦，撞飛咗係咪？撞飛咗啦，仲流產。後面我老婆都總證出1個多禮拜先出嚟。咁雖然咧呢個男嘅喺醫院喺被捉咗係咪？咁但係咧呢件事啊，對我老婆嘅打擊係好大㗎。咁佢又知道咗我同前女友租房呢件事，所以一直都怪住我，一直都唔同我講嘢。咁當時我又覺得好內疚，心裏面好難受啊，係嘛？邊個好難受啊？我自己好難受，又覺得好似我好對唔住我老婆嘛，因為我咁嘅原因導致佢又身啊啲吉又斷咗，然之後 BB 又流產咗，佢又住重症室1個多禮拜出來嚇，我心裏面好難受嘛，係咪？你知道難受。你唔係好似你直情係對唔住你老婆。係咯，咁然之後咧，你係佢係唔原諒你係咪？係啊，咁後面我個前女友佢又知道呢件事之後呢，佢心裏面又好唔舒服，咁佢就主動揾我老婆講清楚原因，講清楚係乜原因啊？點解來龍去脈全部講俾我老婆知啦。咁但係呢，我老婆呢，始終佢都係唔係幾相信我個前女友講啲嘢。你都夠抵死嘅，你講完係咪？嗱，我應該問你重點，我問下你講完未先？你問下佢。我問你老婆傷勢點樣？唔好講其他嘢，你老婆傷勢。佢都未講完。咁我老婆當時呢又火冒三丈啊！佢又講又要殺咗我前女友。我點樣拉住佢，點樣解釋，佢都唔聽啊！後面佢要求我同我個前女友斷絕關係，咁呢當時咁我都應承咗我老婆啦。
啊，你即係你應承斷絕關係嘅，你老婆係原諒你，但係你要同呢個女人斷絕關係係咪？係，但你又拖拖來往係咪？咁你有冇斷絕啊？啊，你繼續聽我講好唔好？啊，唔聽我咪當時已經斷絕咗係嘛？但係咧講唔咁 Q 就得咁 Q。咁我個前女友叫做老乸，係得咗個乳腺癌，又打你電話，打電話俾我，因為佢走投無門啊嘛，冇地去啦。冇地去啦你嗌下外母係嘛？佢就叫我借10萬蚊俾佢，咁呢個時候咧，佢自己手頭又有啲錢係咪？咁而且咧又係夠名夠姓嘛，咁諗啊係咪？嗯咁我就借咗10萬蚊俾佢。咁當時咧，咁我就我老婆嘛，我同佢講，係借俾我門夫周俊嘅，哦，我就唔講真你實。外母啊，你借俾佢外母，點解還富嘅？佢話借俾佢妹夫周轉啊，佢呃佢，然之後咧，係啊，用呢個理由同我老婆講啊。咁你老婆會問你姨仔㗎，你點會呃得到係嘅？咁你聽我講啦喎，係嘛？咁但係咧，成個月咧係，咁我老婆同我妹就講起呢件事，咁我妹當時立即就嚇傻咗啦，佢話冇呢個事啊，佢冇借到錢啦。咁然之後我老婆就去銀行嗰度查就查到我係轉俾我個前女友嘅賬戶轉嘅轉賬記錄睇到。哦，聽得到啦，聽得到啦，聽唔聽得明咩意思啊？聽得明嘅打我1啦。你講完啦係咪？呢件係因為你借咗10，所以你老婆就要同你離婚係咪？係啊，咁而家我點解釋佢都唔聽啦，你點講佢都唔聽啦，打電話都唔接，佢就話一定要離婚。你聽我講下，你聽我講，你老婆咧斷咗肋骨，駁唔駁得翻嘅？咁而家都冇問題啊，而家正常生活都冇影響，該上班都可以上班嚟㗎，即係冇殘疾嘅係咪？唔至於殘疾。7院已經好咗啦，基本好啦，佢咁後生好易康復嘅，針係啊，就係咁啦，冇咁嚴重。咁啊，呢個3米點評下，3米點評下。你叫佢做乜鬼啫？佢等外賣。唔係佢緊個美團啊，哥。唔係3米點評下啦，因為呢個問題我覺得你都幾專業下㗎。3米啊，美團哥，你講下。點講咧？係其實佢覺得唔係好清楚嘅，講真句啊。點唔清楚？即係成件事我都聽清楚啦。唉，有啲嘢講老實話，你聽到就話係咁啫，但係咧真實係點咧，就未必都知道嘅，明白啊？咁佢真實係點樣咧？如果你自己認為係咯，係咁又跟住又知道啲乜嘢咧？係咪先？嚇？咁你想我點樣評價咧？咁以你自己嘅思想咯、邏輯思維嚟諗下咯，呢個男嘅到底係咪咁樣嘅情況咯？咁樣唔係喎，啱啱你上嚟嘅時候，你點評到好犀利下嘅喎，你又連阿 Sam 哥都點評埋嘅喎。啊，你講下。嗱，你咁你不如連我都點評埋。係啊，我夠膽講㗎。咁你不如講下。我夠膽講㗎。唔係你夠膽講，而係你點評人哋上嚟講説話嘅時候，咁你又話人哋嗰啲係點樣去呢個糊塗姐姐，即係教佢呢個辦法點樣去叫翻佢老婆大佬翻嚟就得啦，係咪先？咁你連阿 Sam 哥點評埋，阿姐，你講。阿姐姐講實話嗱，就係我當時咧，啱先咧我就好唔開心。唔係喎，嗱你聽我講，我冇責怪你。嗱你聽我講，你唔好誤會，我冇責怪你。真係係咁㗎，責怪你。咁我又想聽下你咧，又點評下咁樣咯。呢個哥哥應該點樣做，或者即係評論啲人又點樣咁？其實真係對唔住啊，因為真係我即係對呢啲呢啲事我就唔係幾
上心嘅。唔係，其實佢純粹上嚟咧就係講個外賣嘅啫，係咪？咁唔好咁講。本身已經夠餓啦，你唔好講加外埋賣。小圓5個一齊入芳村啦，不如一齊入芳村啦，5個啦呢個。房又有芳村，人哋一陣間又芳村，一陣間又南朗，唉，嗰個時候啊，我同三尾呢個哥哥，小圓你知唔知芳村咩意思啊？三尾呢個，我想問下你，你知唔知芳村係咩意思？唉，芳村講老實話咧，就係即係如果你可能唔好清楚，係真係最早嘅，即係我問下你啊，我問下你係咪可能係食宵夜嘅地方嘅地方？係咪可能係食宵夜嘅地方啊？講咩啊？唔係啊，我問下其實佢你明嘅，喎一針見血傻，佢樣樣都明嘅，佢只係心情唔好嘅啫。呢個靚仔，你又講芳村你點個外邊個地賣方？我梗係知啦。喺嗰度講。喂，咁你芳村，你有冇試過？你講到傻嗱，我年紀肯定大過你嘅。你有冇試過喺芳村嗰度啊？嗰度我問你啊，你點個外賣？你點個外賣上嚟直播間度講，你收唔到外賣，關直播間差事咩？我哋去邊度揾一個外賣俾你啊？你話我又唔識，我又唔係話炒外賣跟住賣靚女啊，靚女，唉，其實你真係誤會啦，唉，我邊有可能為咗一個即係外賣就咁樣啊上咪啊又要講嗰啲咁嘅嘢咧？邊有可能啊？好啦，你點評1米啦，你諗下，冇錯冇錯，呢啲講話説，Sam 哥你講啊，呢個話題我真係唔識評啊，Sam 哥。唔係佢話要練佢老婆上嚟先㗎，我講啊肯定係呢個男嘅，即係窮心未盡，色心遊戲咧，已經包括咗所有嘅，即係揾兩分錢啊，鳩鳩屎屎嗰啲學人金屋藏嬌啊！你話你嗱阿1米。阿叻明阿哥哥嗱，我擺明你嘅心思就好明顯嘅，你係對你前任係放唔落手，係咪係想湧入懷抱嗰隻？即係人咁我而家哋問咗，你聽我講好唔好？咁假如果你喺我個位置上啦，而家你點辦咧？呢個婚姻仲有冇得救？你仲會唔會繼咧？你呢個婚姻，你老婆咁俾咗一次機會，俾2次機會你，但你一而再再而三，我估計你會好頭赤。你話佢呢個除非婚姻仲有冇得救？唔係，你除非咧，你首先你攞翻呢10萬蚊，咁嘅機會就可能會大啲。嗱，呢個1米呢個嗱，我講個正經嘅説話俾你聽啦。你啲咁嘅情況，10個女人有11個都原諒唔到你啦，你都戇嘅。即係你一而再，再而三咁樣係嘛？你又幫人租屋係嘛？又要同人主持公道，又要同佢人哋兩公婆嗌交打交，關你差事咩？如果嗱，我話俾你聽。為呢個女人打抱不平嘅只有佢娘家嘅人，或者如果佢冇親生嘅兄弟姊妹嘅話，佢可以堂嗰啲都得，堂嗰啲都得，但係就唔可以係你。我唔出個鬼喎，好冇？我從來都唔出個鬼。你話有冇人信啦？你問直播間1萬人有冇人信啦？我問我幫下作為男佢啫嘛。嘅我都唔信你啊，哥哥。咁唔通有困難睇住困難唔幫咧？喂，社會上好多人都需要你幫啊，點解你唔會幫啊？你幫下我啊，陰公，你幫下我啊。你嗱倒翻轉頭，如果你老婆，問題唔係所有人都係我前女友呢，係咪？啊，佢講乜嘢？你聽佢講埋先啊，曾建月，你講乜嘢啊？你講咩啊，叔？叔啊，第1米個叔，你講佢。咁你講社會上咁多人係需要幫助係咪？問題唔係得個個都係我前女友係咪？因為佢係我前女友，咁我梗係要幫下佢啦，係咪？啱唔啱咯？嗱，依家好啦，我問你一個問題啦。嗱，我問你一個問題，如果你老婆喺出邊揾個前任，又好似佢咁，又為佢抱打不平啦，又喺出邊租俾佢住啦，又借10萬蚊俾佢啦，係咪？又要去照顧佢啦，你點樣嗱？你答翻我。假如講同我嗰種情況係同我呢種情況冇其他可以嘅，冇問題嘅。問下我老婆講咧，佢冇呢。你依家講乜都得㗎啦，如果係咁講嘅話。
你咁樣啦，嗱，我同你講，你咁樣你直接啲。你阿小婉咧，我估佢就肯定唔會幫你打呢個電話噶啦，因為你冇理，你老婆有理。但係如果你將你老婆同佢講清楚話，如佢可以幫你，佢真係可以自願咁樣連上呢個直播間。你同佢講，佢可以自願連上呢個直播間，咁啊到時勸佢咯，勸乜鬼啫？入到嚟嘅9成9俾啲女人連上嚟，叫佢溫手嘅。我溫手啊，咁啊冇辦法。你如果連你老婆上嚟啊，直播間7成嘅女人多。你有冇仔女啊？硬嘅。二胎冇咗啊，應該有一胎啦，咁樣啊。有啊，一胎有啊，二胎冇咗。幫佢啦，你連到上嚟噶，你有仔女又幫你啦，你連上嚟啦，即係你叫喎，係啊，你叫喎。即係，但係仲有一樣嘢，叔，我話俾你聽，你要喺度保證啊！呢度直播間咁多人，要喺度保證，你要同嗰個女人斷得乾乾淨淨，而且要攞翻10萬蚊翻嚟，呢2個條件，跟住我哋幫你，因為係睇喺你有個仔女嘅份上，你制唔制啊？可以啊，咁我想問下小月姐姐，肯唔肯幫我打呢個電話？唔肯。阿叔，你聽唔聽得明人話嘅啫，叔？我唔係啊，問題我個前女友有困難啊，邊度仲攞得10萬蚊出嚟俾我？你根本都聽唔明人話。我話咧，你啱啱係你同你個老婆做即係叫佢連上嚟，我哋同佢講呢個第一。第二，你唔理佢有冇錢，佢冇錢，佢娘家有冇錢啊？或者佢打翻張借條俾你，幾時還得唔得？可以啊。佢做咩屋企人咧，連10萬8萬都攞唔到出嚟嘅？我就真係唔明嘅喎。其實咧，佢寫欠條都冇用嘅，佢寫到幾時還，邊度得還嘅？嗱，哥哥，即係話你係出於好心嘅話咧，你想你老婆原諒咧，我乾脆你自己去借翻10萬蚊嚟還翻你老婆，咁樣你老婆可能會有機會原諒你。如果唔係，你老婆100%唔會原諒你嘅，離硬分嘅。你已經一而再再而三，你即係你真係。人哋講嗰啲咩話，人哋咩事你都揦屎上身啦，嗰個係你前女友啊！你話你多謝明哥，多謝禮物。你有咩資格去管啊？人哋已經出咗嫁有家庭，人哋有外家，點解人哋嗰啲人會幫你作為一個前男友去幫咧？你係咪窮心未盡啊？色心遊戲？以為有其實咧呢件事咧，客家佬都有經歷過嘅。客家佬啊，客家佬之前咧就係咧佢嘅前女友咧不斷咁樣問佢攞錢嚟借錢起屋啊，客家佬死借咗啊。係咁，我想問下我話俾你聽啊，好多電話。你話乜嘢啊，哥哥？小燕姐姐，你可唔可以幫我連阿媽俾我老婆咧？幫我打個電話咧？唔好。你老婆我又講句中立嘅説話，小袁嗱，我同你講，我講句中立嘅説話。嗱，佢就連上嚟，佢就真係睇得出佢係有求嗰個意思嘅，佢係叫連嘅。咁如果佢仲有仔女，咁啊叫佢老婆上嚟，只要佢係願意嗰個錢，嗰個女嘅係要還翻出嚟，無論借條好乜嘢都好，係啊，佢肯同埋佢斷得乾乾淨淨嘅話，咁幫佢咯。畢竟有個細路，佢又真係聽得出佢係連得上嚟，佢係有呢個誠意同老婆和好嘅。小燕姐姐，小燕姐姐聽到冇？聽到。我喺你嗰度買咗2000蚊個六角毛粉。呢啲冇講啦。咁你都俾邊個啊？我幫你買咗2000蚊六角冇粉啊！係啊，咁你都你買咗六角冇粉，用咗2000蚊。前女友個老乸。你又買俾你嗰個前女友個老乸啊！前女友啊，係啊，咁你都唔肯幫下我，好似係我唔幫你話題。嗱，阿哥哥，如果你老婆聽到佢喺直播間聽到你仲大鑊。真係蠢嘅豬到個豬咁蠢嘅閪仔，你仲死得快啲，係咪知啊？我老婆而家唔喺嗰度，所以我咁講出嚟嘛。點知佢老婆唔喺度啊？點都應該幫下我係咪？我買咗2000蚊。肯定喺度啦，你仲講呢真燉個豬啊！真係。你點救佢啊？呢個一針見血，你死啦！嗱，一講咁，佢講埋呢句話出嚟，人哋聽都唔想聽啦。一聽到佢咁講，正一頓身嚟嘅真係。嗱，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嗱，呢個1米呢嚿哥哥，我同你講，你個老婆上得法院嗰度起訴你，肯定嗰把火已經係好犀利嘅。
即係其實阿 Sam 哥講都係啱嘅。你誒點樣都好，你咪出死返聲字， 10萬呢個一針見血。你話你睇呢個心語話，人家隻啱有事都關你事，關你鳩事啊！係啊，佢阿邊個佢你嗰個前女友個阿媽有病都關你事。前女友阿媽隻啱都關埋你事。小爺個前女友嗲佢啊，佢又識心呢個遊戲啊，所以乜佢都應承，你明唔明白啫？佢已經嗱，我問你啦，嗱，呢個哥哥，我聽你把聲點樣都唔止35歲嘅，你話俾我聽你事實嘅年紀係幾歲52。咁我40萬蚊係當因為嗱，因為我話俾你聽啦，我同你講好真心嗰句説話啦。如果35歲嗰啲思想咧，唔會似你嗰度啲咁樣嘅，即係你嗰啲太油膩啦。嗱，你聽我講埋先。我同你講，其實你好油膩，你知唔知啊？35歲啲人冇咁油膩嘅，真係嘅。你聽我講啦。死50歲左右，60出頭，咁都得出嚟嘅直播間嗰啲人。唔係，你話佢30歲我都唔信噶啦，阿哥哥。得啦，幾多歲都唔要啦。你幫我打個電話，我睇到我買2000蚊路過望返你個墳場，幫我打個電話好唔好？打個冇先啊，黐線你到依嘅！家都未聽得明啊！人哋啱啱同你講咗啦，你叫你自己同你老婆講，叫佢連上嚟會幫你連，但係打呢個電話咧，我話俾你聽，咁樣幫你打電話係引民憤嘅，你知唔知啊？因為本身你錯得咁嚴重，但係如果你連你老婆上嚟，連到佢上嚟呢個直播間，你老婆係自願上嚟嘅話，咁 OK，連咗冇問題。但係主動去幫你打呢個電話係冇可能嘅，引民憤啊！知唔知啊？聽唔聽得明啊？叔，你做個問題，如果你老婆上嚟，好多女人會連咪上嚟借爆你，懟死你。真係會好多啊！特別今日母親節，大把啲姑乸，我話俾你知，你想和好如初都艱難啊！叔，我講俾你知，唔係啊，真係嘅。我話俾你聽，如果你我打電話俾我老婆，佢唔接啊，佢唔接我電話，嗱，我話俾你聽啦啊。你聽我講啦，叔，你聽我講。如果你唔係有一個細路嘅情況之下，你根本上你真係即刻馬上死落去就得噶啦，冇乜嘢好講噶啦，真係嘅，真係即刻馬上死落去就得噶啦，有乜咁好講？你話有乜咁好講？講乜鬼講？其實我俾你嘅建議咧，你就真係冇連你老婆，連你老婆真係死快啲嘅啫。啊，因為你已經件事太總個問題，你連佢上嚟咧，呢班好多女人啊，成萬個女人喺度，起碼有7000個女人上嚟嗲上嚟，啊，絕對勸你老婆離婚嘅。我俾你嘅解釋你問下嗱，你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佢連咗個老婆，你會唔會咧急住連上嚟去話鳩着佢咧？你話俾我知啊！最好嘅方式，我攞部嚟閨佢唔係有直播間㗎。你唔好嘈住，你想你老婆原諒你嘅，你最好嘅方式，先攞10萬蚊，叫你前女友轉翻俾你老婆。你老婆睇到10萬蚊收翻個份上，先有偈傾。如果你依家再連上嚟咧，直播間人絕對講嘅，話你買2000蚊送俾個前女友，你死多兩錢重啊！同我講。落屏啦，簡直係咁樣啦！哎呀，真係戇居嘅呢個。你依家連你老婆上嚟，真係死快啲嘅啫！我同你講。真係嘅喎，佢嗰個女友個阿媽就話：，嗰個真女婿係個鬼嚟嘅，嗰個假女婿係嘛？幾孝順我，人哋喺度揞住個嘴嚟偷偷笑啊！真係。多謝姚平。佢係俾佢前女友洗腦啊，嗲咗啊，一針嘅。唉，我覺得佢嘅前女友咧都係極品嚟嘅，老實講。你話你阿叔救你定唔救你好啊？真係，唉，真係唔識講啊！你又衰係有個細路喺度。真係，如果你老婆上嚟冇得救嘅，真係嘅。你個細路幾歲啦？你個細路幾歲啊？叔，啊，你講乜嘢啊？咁我老婆個閨蜜又好毒㗎，佢而家喺你直播間嗰度挑是非嚟㗎。咁小姐姐，你幫我拉下佢好冇？佢邊個嚟㗎？我鬼知啊！佢講咩？佢話佢個老婆個閨蜜入咗啊直播間，佢話佢好毒，叫我拉下佢。係啊，你幫我拉下佢好冇？邊個嚟拉下佢咧？咩啊？你睇下匿名有冇佢？佢個前女友好毒嚟㗎，專門係挑是非啊，挑撥離間嚟㗎，唔係乜好人嚟㗎。唔係啩？如果係咁樣嘅有匿名嘅喎，有匿名嘅真係。唔係哥哥，我想問你，你啲仔女幾大？嚟睇你有咩講。我15歲嚟㗎，15歲啦。
即係兩個仔。誒15歲啊！你個女15歲啦，要唔要你都算啦，叔唔夠你啦，15歲啊，真係夠咩夠啦，唔值得夠啦你啊！我一個仔啫嘛。一針見血啫咧，真係好犀利嘅。點樣犀利啊？你又講嚟聽下。你哋幫我幫幫。你一講咧嗰個時候啊，即係搞到佢根本冇得辦法係肯定係輸嘅。你哋再唔幫我，真係冇呢個家嚟㗎，冇咗家啦，呢個家都散咗啦。點解要幫你咧？咁你唔係仲有個女朋友咩？咁你仲有個女朋友啊嘛？係咪？有嚟㗎，走都斷咗，冇一聯繫啦，好冇？阿叔落去啦！你個女15歲，仲有咩好講啊？落去啦，冇得傾㗎啦，人哋都去法院起訴你啦。唔係我嘅錯啊！我認為係佢我前女友個老公錯，好冇？唔關我嘅事㗎。咁我問你，我應該問你，第一，人哋兩公婆嘅事係嘛，關你叉事咩？你直接叫佢報乜嘢，冇乜嘢指叔叔就得㗎啦。然之後話俾佢聽，你教佢點樣去行嗰個程序，報咩嘅時候咧，就要只係真係喺個報警記錄嗰度註明係呢個係家暴，註明係家暴嚟嘅，叫佢報多你幾次。咁我同我個前女友又冇其他事發生係咪？只不過想幫下佢啫嘛。我想問下你，嗱阿叔，我想問你，你依家死扯爛扯你個老婆做乜鬼嘢啊？依家你有個女朋友喺度嚇，你個女都15歲咯，係咪先？咁你死扯爛扯有乜？你咪直接同你個女朋友好咗佢咪算咯？咁當時喺我個角度唔中，俾佢老公殺咗佢。係咪？我話俾你聽，如果係咩嘅話，你覺得嗱，我又問你啦，嗱叔，我問你，咁你覺得你犀利啲定拇指叔叔犀利啲啊？咁當時佢打俾我，咁我第一時間反應，我梗係逼住過去啦。你唔使反應啦，任何時間、任何人本能就係拇指叔叔嘅，唔會上到你頭上去嘅。人哋之所以揾你咧，就覺得你咧係個水魚嚟嘅。而且啊，15歲，嗱我同你講啦，叔，你個女15歲係嘛？咁跟住你嗰個女朋友係最少15年前同你拍過拖嚟嘅，16年前嘅，係啊，咁啊你居然嚟講依家咁耐仲成日喺度講咩前女友喺度，真係搞埋啲咁嘅嘢。咁佢個老公又家暴又唔揾得乜錢，咁佢個生小朋友，好似仲係我俾錢。點解你有咩過唔去啊？叔，我問你，你依家有咩過唔去？乜嘢着數都俾你攞晒啦！依家你話乜嘢啊？你依家直接去同你個女朋友好咗，佢咪算啦？你老婆都起訴你啦。唔係啊，你啱啱閪啊！你講都講，你講都講，阿叔你講埋佢啦。咁佢生小朋友嗰時係我俾錢嘅，咁佢而家嘅奶粉錢都係我俾佢，佢老公1分錢都唔俾佢噶。佢真係好死唔過。我真係我想打鳩柒死你，你仲勸你老婆，你個死，你真係閪仔正閪仔一個。老公對佢不聞，好冇？不但不聞。你大把匿名有幾個匿名連咗上嚟，你話死唔死？你老婆咁樣啊！我話俾你聽，你再講落去嘅話，真係啊，即係已經係我都唔識形容啦。奶粉錢啊，生仔錢都俾埋人哋啊！真係服咗你。阿哥哥，你對你老婆十分之咁又唔係咁講嘅，即係人哋即係青梅竹馬咁，即係又有嗰種咁嘅心思，咁你好難講噶嘛。咩心思啊，叔？你話俾我知3米嘅。你嘅快餐到咗未啫？吓咩心思啊？你話俾我知啊，叔。喂，你講啊，叔。3米呢個，你使唔使重新叫翻個快餐啊？你個快餐都唔到嘅，係咪有啲咩問題啊？唉，陰公啊，真係講老實話，今晚我就肯定挨餓噶啦，我肯定係即係。當減肥咧，你個叔。咁我想問下你咧，你嗰個快餐係點咗啲咩快餐？我拎嚟呢個第2米係邊個？好多人拎嚟連麥連咗上嚟，肯定有一個係你個閨蜜嘅，你死火！我話俾你知。倒數第1米係咪佢閨蜜？邊個？我就一定唔係。呢個唔係嚟，我以為佢閨蜜嚟嘅。唔係。你算把喂，啦。
平常姐就我就即係我唔係平常姐啊，你講錯嘢啦。你等翻你個嚇？你講到我急尿啊！我又喺度喺隔離哚哚。3米呢個，我想問下你，你嘅快餐到咗未先？你去追下你整乜鬼嘅呢個直播間好似神神化化咁啊！屌！其實咧，阿呢個快餐係點咗啲乜嘢？我想問你咧，阿拎明啊，我想問你咧，你前女友生仔有關你事嘅？咁唔中真係睇到佢咁好，你都想幫下我哋係咪邊個啊？乜嘢啊？你嗰個第3米嘅拎明講乜嘢啊？我問下你，我走去今日個唔係面啦，嚟到你食。我唔知道你點個你係快餐係點咗啲乜嘢啊？係靚女，我唔靚女，我唔知道你係問我定問邊個？唔係我講我講第一個拎明啊，你唔係求助嗰個係咪啊？我哋都幫你唔咁你上嚟到嘅美啱啱都係講團。快餐啫嘛？難道你不是講快餐嗎？屌！神神化化嘅今日。周身都係聲，咁佢老公有個渣男冇揾得錢，就算你哋喺當時你哋喺咁你最多我同你講啊，第一個拎明啊，我相信你第一個拎明求助求求助個拎明，我想同你講，若然佢俾老公打嘅，你咪最多幫我去報拇指叔叔咪算數咯，關你咩事啊？嚇？你咁多事做乜嘢啊？咁佢對佢又唔好又打佢，咁都唔關你事㗎，阿叔啊！叔咯，佢關你乜嘢事啊？請問？真係冇得救啦，阿哥哥。我見啊，嗱，我點解話你老婆點解會唔原諒你咧？通過第一件事啊，你嘅前契家佬，你老襟用車撞你老婆，搞到網咪絡係咯，誒咪入邊做乜嘟嘟聲嘅？做乜鬼啊？你哋？頭係我個路。咦嚇到我死！我以為我咪先。嗱，你哋你老婆咁嗱，我賣麵包俾你啦，你食快餐啊！嚟將呢個讚點起嚟啊，阿叔啊！啱啱做好麵包啊，你要唔要啊？你美團啦，我送俾你啊，叫架電單車送過嚟俾你啊！叔啊，老實講啦，我建議你咧就唔好去連上嚟啦，好多。如果係順便送埋過嚟俾我，我都好餓啊！唔講你餓唔餓啦，叔，因為咧你睇下排住隊啱先咧，你一話連上嚟有幾個匿名連咪嘅，我都好驚係你老婆嘅閨蜜，搞到你咧到時候兩頭唔到岸。你咁樣啦，叔，你約佢連上嚟。你睇下約唔約得到佢？如果約得到嘅話呢，就同你勸下佢；約唔到就算啦，約埋你嗰隻毒閨蜜過嚟，好唔好？唔係，其實主員我話俾你聽，佢依家咧，佢似佢咁樣嘅話，即使復到婚咧，都係激死佢老婆嘅啫。我同你講啦，所乜嘢以依家佢個女都15歲啦，算數啦，唔勸啦。咪係咯，15歲咯，勸乜嘢啊？勸唔到，你哋都勸佢唔到。呢個男啫，點講啫？好似即係醫翻西藥費嗰你隻。諗下嗱，佢冇錯嗰個冇錯，佢嗰個女朋友，佢個老母，嗰個咩增生又關佢事，乳腺 can 啊，係啊，生仔又關佢事，尿片又關佢事，奶粉又關佢事，你諗下啦，跟住佢老豆生 can 又關佢事。你聽下，你講阿叔做乜鬼啊？係咁啊！我請你約我老婆上嚟啦，好冇？我請你約佢上嚟，好冇？你約佢上嚟啊！你到時候我唔見有人約上嚟啊！佢上到直播間同你講，好冇？好，咁多謝大家，我多謝支持喎。你到時候約阿一針見佢上嚟勸下佢啊！係啊，我約我老婆先啦，好冇？嗱，咁你約佢啊！我唔勸啦，你我講費事啊！多謝啊，多謝小姐姐。嗱，咁你記得約佢上嚟啦嚇！我聽日唔得閒嘅，你後日約啦。你幫我搞掂，我再去你嗰度買六角粉。唔使啦，唔好買啦，係咁先啦。賣晒嗰啲綠貨粉。賣晒啦，唔好買啦，真係嘥氣啊！係咁先啦，叔。好嘅。拜拜。唉，好。你呢個外賣哥我又放你落去啦。我都落去喎，我俾你講過。唉，我都落去。